接咁樣去表達，佢嘅語氣啊、情緒啊都會有激烈嘅宣泄。但係呢一類型嘅人咧就係快上快落嘅。另外有一啲咧就係屈埋，平時睇唔開。咪即係譚慕容妻子咁咯，仲有好多嘢咧，譚慕容咁咯，積埋你自己都唔記得嘅嘢，直到有一刻佢頂唔順啦，佢就會發泄出嚟，就喺度揾隻骨啊、揼牆啊、發爛渣啊，但係你又唔知佢發生咩事。另外有一樣人添咧，咁我講重要。慢慢咧塊面啦開始黑啦，但係佢又唔係上升到即刻一點就爆，佢預留足夠嘅時間咧，儲力啲人知道佢發生有咩事，有啲人咁喺呢三種常見類型入邊咧，通常最難搞嘅都係嗰啲屈埋儲埋一輪先至火山爆發嘅嗰啲類型，身邊嘅人真係可以措手不及。通常燥底即係譚慕容啦，比較偏向急躁。如果我哋可以令到自己個人冇咁急躁，放慢啲腳步咧，已經可以解決到有俾我講中燥底嘅其中一個面向。另外就係點解我哋燥底，亦都有啲時候係因為我哋壓力好大。當我哋嘅壓力佢好多年冇做冇翻工喎，唔使喺呢個寶城。第三樣燥底嘅人，好多時候係因為冇咗一個明啊冷靜落嚟嘅空間。明啊，佢同曾培光做攝人嗰陣，30秒之後咧，新工嘅頭入嚟話10分鐘再開會，其實就係俾咗一個有限嘅時間，冇得喺曾培光係冷靜落嚟，好容易猛整燥。最少幾個月，亦都可以係抑鬱、焦慮，甚至係躁鬱症嘅一啲表徵。呢一啲嘅反應變得咁狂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需要留意啦。唔係咁弱智啊！嗰個裝修佬，純粹只係講緊我今日唔開心，而係變成一啲相對長期嘅樓上咯處理嘅話，係真係樓上咯，可以惹出個病。東張西望，你幫下譚慕容啦。嗱，我唔係想好似咁樣講埋啲九唔搭八嘅嘢，但係屌你啲噪音啊不斷有。如果你啲網人幫手，見到阿譚慕容先生同阿曾培光講聲，捉佢入去睇下醫生啦。哇！有水玩，出邊有。聽到啊！我一教到電話冇聲啫，搞撚笑真係，好靈異啊！上面個裝修佬又唔出去食飯，係咪喺單位度煮飯啊？好似大陸嗰啲咁，真係好靈異。秀賢樓真係好撚猛鬼啊！係咪啊？譚慕容先生以前喺美國寶城做嗰啲單，全部都係冤枉死嗰啲人，即係佢嗰啲點收揾埋啲冤枉錢，怪唔知佢個樣咁撚多物啦，啲毒瘡嚟㗎，怪唔知係我諗佢嗰度，唉都冇咁啊，唔好講咁講。頭先聽到有啲做緊廣告有啲叭叭聲喎，係嘛？你講唔得㗎啦。真係要揾師傅點算？好猛鬼秀賢樓，特別係21樓傳落嚟嘅聲音，即係跟住樓上傳來的聲音。人哋賣廣告虧心事，即刻冇聲。究竟係樓上虧心事啊，定係個天花板虧心事咧？真係要揾東張西望，揾啲專家解一解。做啦，即係2分鐘，仲係客於1秒水。製作組今日化身 sales 喺街頭派傳單，而且仲會對路人百般阻撓。係冇咁佢哋嘅反應會唔會反映到燥底行為呢？攞張睇下，攞張睇下，攞張睇下，攞張啦！攞張，小姐，攞張嚟睇下。靚仔，攞張嚟睇下，攞張嚟睇下。唉，唔好咁耐。